今日呢一個係一個超前開箱試玩嚟嘅，咁佢就係 InArt 嘅1:12 Catwoman 啊。聽講佢哋1:12嘅 figure 都係好出色嘅喎，今次就可以體驗一下，一次過睇晒入邊嘅內容啦。當然啦，會有唔同嘅手型可以換啦，仲有2個嘅眼罩，仲有一支手槍啦，同埋一個破損咗嘅蝙蝠俠面罩。咁隔離咧就會見到個地台仔啦，有少少嘅透明支架。仲有另外一個頭雕啦，同埋個頭髮嘅配件啊。呢一隻 Catwoman 咧就係蝙蝠俠啊，就 Dark Knight Rises 入邊啊，由演員 Anne Hathaway 飾演嘅。由腳開始睇啦，咁當然啦，對 boot 咧就唔會話用個皮嚟到去做嘅，咁但係咧都有翻一啲模仿皮嘅紋理喺上邊啊，同埋可以睇下咧對高踭鞋咧都做得幾仔細嘅。對 boot 嘅內側咧都有做翻一個拉鏈咁樣嘅細節喺度。大髀至到去上身咧，可以睇到咧嗰啲紋理咧都幾模仿到電影嗰套戲服入邊嘅造型啊。手臂嘅處理咧，其實同隻 boot 咧都係類似嘅，都係模仿翻咧皮嗰種咁嘅質感啦。最重要當然係頭雕嘅演繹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同呢啲1:6嘅 figure 嚟到去比嘅話咧，咁啊一定係有啲差距㗎啦。但係咧，同翻其他廠嘅一啲1:12嘅 figure 嚟到去比嘅話咧，我覺得都好過好大部分嘅一啲其他品牌嘅頭雕㗎啦。對眼雖然都係印刷嘢嚟㗎啦，咁但係你睇到咧佢嗰個嘅處理咧，都係有翻啲光澤咁樣咧，有翻個眼神嘅。頭髮咧都唔係嗰種一撇啡色膠搭落去嘅感覺嚟嘅，佢都做翻一啲嘅啡色啊，同埋一啲深啡色咁樣做翻個層次出嚟啦。同埋有樣嘢雖然有啲次要，但係都要講下咧，就係佢個耳仔咧。哇，都做得幾 detail 喎！你睇下個耳窩入邊嗰啲位咧，係做足晒嘅喎。我唔可以話佢係做得最出色啦，但係我諗真係冇乜太多1:12嘅 figure 咧，係做到咁樣嘅程度咯。即刻睇下佢嘅可動啦。咁向下望咧，頸同埋頭咧係分開兩段關節啦，所以可以去到幾大嘅幅度嘅。咁向上咧就會係叫做爭少少啦，因為始終個頭髮咧會有啲干涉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軟膠嚟嘅，所以咧你都唔使話特登點樣去就住嚟喐啦。咁向上望嘅時候，佢會自己去幫你去做一個嘅遷就噶啦。咁左右望咧，哇，其實已經係扭多咗啦。正常人都扭唔到咁大嘅角度啦，所以其實左右望啊呢啲咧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咁呢一個位咧，我覺得處理得幾好嘅，就係本身佢套戲服咧都有一個咁樣嘅斜間啦，所以佢就開多一個咁樣嘅關節位咧，就做咗一個 butterfly joint。咁向前咧，其實都有個少少嘅角度啦，咁向後就會比較多少少啊。咁所以做一啲有少少挺胸咁樣嘅動作咧，其實佢係 OK 嘅。咁平舉咧，哇，係可以就咁提起隻手咧，都已經去到咁樣嘅角度啦。咁當然360度轉係冇問題啦。咁呢個位咧都係有少少聰明嘅咧，就係用咗呢一隻手臂啦，呢一個皮嘅手套啦。咁就呢一個位咧就做咗一個嘅水平轉嘅。咁而呢一個水平轉咧，其實即係當然轉得太多就會有啲唔自然啦。咁但係基本咧你轉少少咧，我覺得其實佢都仲 keep 到個手型，都唔算太核突嘅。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動作嘅時候咧，隻手嗰個造型我覺得都還好嘅。咁隻手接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去到咁樣嘅角度啦。咁呢個位就冇辦法啦，即係好難話唔破壞呢個手臂呢個手套嘅造型而做一個關節出嚟。咁但係呢一個水平轉我覺得 OK 嘅。咁隻手咧就係一個咁樣嘅關節啦，同埋就係可以水平轉到啦。跟住條腰咧向前屈曲，其實都去到好大嘅幅度嘅。咁但係咧都要留意咧，即係如果轉得太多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位都開始有少少穿崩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都已經好足夠啦。其實都唔使再屈太多啦。咁向上挺胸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咁樣嘅角度，我覺得都還好啦，即係都叫做基本咧 show 到佢個女性嘅線條出嚟嘅，咁已經係好夠噶啦。咁轉腰嗰陣咧，其實呢一段啦可以獨立咁轉啦，係冇乜太大干涉嘅，因為佢本身呢套 suit 呢個位咧都係少少軟膠嘅質料嚟嘅。
咁而下邊呢一橛咧，亦都可以獨立咁轉，所以咧其實就絕對係夠用有突㗎啦，你都唔會做啲咁樣嘅 pose 啦。咁個大髀咧，其實佢呢個小褲褲嘅位置咧，都係一個軟膠嚟嘅，所以佢提腿嗰陣咧，佢都會輕輕咁樣接埋咗嚟到去減少個干涉啦。咁提腿就咁提腿已經可以去到咁樣嘅幅度啦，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咁咧，佢就冇特別做一個嘅拉出式關節噶啦。咁啊就係咁樣都已經夠晒做啦。咁側踢咧都完全係去到一字馬咁樣嘅角度啦。哇！咁然之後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好似手臂嗰個處理咧，就係做咗一個嘅水平轉啦。咁啊可以360度轉都得嘅，咁啊都係夠用有突噶啦。隻腳咧亦都係可以完全屈到去貼晒咁滯嘅，而個腳掌啦，即係呢個高踭鞋咧，呢一個關節都有一個幾唔錯嘅接地啦。咁個鞋頭咧都有得喐嘅。頭先講過佢可以做到翹手嘅動作啦，咁就唔係齋講嘅，真係可以做到嘅。跪地嘅動作咧都可以話係輕鬆做到啊！換頭雕方面咧，我覺得佢個設計係幾好嘅，因為咧佢唔使成粒波 joint 咁樣掹出嚟嘅，佢就係用咁樣嘅方式啦，所以都幾容易就可以換得到啦。咁同埋咧就係佢個頭髮嘅配件咧，咁就係用咗個咁樣嘅關節嘅。咁如果要換個飄逸少少嘅髮型咧，其實都係就咁掹出嚟啦。呢個都係幾容易就換得到噶啦。再換翻個頭內先，咁就變咗一個飄逸版嘅髮型啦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有眼罩嘅貓女啦。咁喺設定入邊咧，佢呢一個眼罩向上揭起嘅時候咧，就係其實模仿翻隻貓嘅耳仔嘅。我覺得 InArt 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可以做得個尖位咧再尖多少少，咁好似嗰個貓耳嗰個形態會再出啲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即係以1:12嘅比例嚟講咧，佢呢個眼罩都做得幾出色㗎啦。個眼罩上邊咧都已經有一定嘅細節喺度啦，同埋就係你見到呢一個戴住眼罩嘅頭雕咧，佢隻眼咧都係做翻嗰個好有光澤嘅處理嘅，咁所以有少少光線嘅時候咧，你都唔會覺得佢隻眼咧係好似蒙晒黑晒咁樣嘅感覺咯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即係揭起咗嘅版本嘅眼罩咧，咁上邊咧就係用咗有個透明紅色件啦。咁另外側邊咧嗰啲嘅小細節咧都有做翻足嘅。咁要冚外邊嗰個眼罩落嚟嘅話咧，咁就要靠換件啦。咁啊純粹就係咁樣拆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就換翻呢一個落去啊。咁都唔係話真係太難換嘅啫。呢個配件咧，佢本身都係一個少少軟膠咁樣嘅材料嚟嘅。咁樣睇咧，外邊呢個眼罩嘅 details 咧就更加清楚啦。咁同埋咧，佢透明件得嚟咧，你都仲係可以隱約見到入邊對眼嘅。就算翹腳坐嘅 pose 咧，佢都做得幾自然嘅喎。仲有個小配件就係 Batman 嘅破面罩，咁呢個就好簡單啫，配合個專用嘅手型啦，咁就勾翻喺個手上邊咧，咁就已經可以做到呢一個情景啊。地台雖然都幾簡單啦，不過前面都有塊銀色牌仔咧，就寫住 The Dark Knight Rises 嘅電影戲名啊。喺後邊就有個窿窿咧，俾你吉呢一個嘅透明支架落去。配埋個地台之後咧，就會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主要咧都係用一個 C 字扣咁樣嘅形式咧嚟到去固定隻 figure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自己覺得佢輕輕磅一磅個背脊咧，都基本上 OK 噶啦。咁但係呢樣嘢，我覺得大家應該都理解啦，因為始終佢對鞋咧就係一個高踭鞋嘅造型咧，都好難話要求佢可以企得勁穩陣噶啦。咁所以如果真係想長期擺得靚啲，又唔驚佢跌嘅話咧，都係配合翻個台座就會穩陣啲嘅。
今日就同大家率先玩咗呢一隻 InArt 嘅 Catwoman 貓女啦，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呢？我自己就覺得都幾高質啊，尤其是真係以1:12唔算太大嘅比例嚟講呢，佢真係有做咗好多嘅 details 啦，衣服嘅質感啊，同埋個可動咧都真係幾出色噶，同埋個面上啊膚色嘅表現啦，都比起其他嘅廠商為之出色嘅，而且價錢咧都係400幾蚊啦，即係以咁樣嘅質素加埋咁樣嘅價錢咧，都真係算係性價比好高啊！如果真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上網訂貨先啦，佢嘅出貨日期咧會喺下年嘅第3季嘅，咁記得留意下啦。